好，今日2025年嘅3月11號啊，今日我哋又嚟到St Helens WA10呢邊睇樓。咁啊，呢個叫 Rochester Gardens 呢度啊，就睇睇呢間3房嘅獨立屋啊，附近都好靚，今日天氣又好好，咁就 agent 都好似早到咗啊，咁我哋就睇下周圍環境先。呢度都非常之靜局啊，全部都係 detached house。咁咧，雖然係St Helens咧，但係佢距離曼城嘅市中心咧都係大概40分鐘啦，唔塞車40分鐘車到啦。咁我留意到咧，附近嘅人揸嘅車都幾靚，大家可以望下。有Audi 啦、Range Rover 啦、Jaguar 啦、Mercedes 啦等等啊，咁即係證明都係住得呢啲 detached house 都係比較富有少少啦。咁啊 check 過呢邊都係本地人為主啦，白人多，幾靚嗰啲屋仔都，加上今日天氣幾好，唔錯唔錯。陣間我哋睇下埋入邊係點樣。好，今日嚟睇睇呢間3房嘅獨立屋，detached house 我哋都好少睇。首先一入嚟咧有個客廁，個客廁都算大啦，如果喺地下呢層嚟講。Hello，OK 客廁啊。好，跟住翻過嚟睇睇個客廳同埋廚房，睇個客廳先。個客廳咧是正啊，咁出邊仲有個後花園，佢前院都幾好，佢係一個掘頭路，喺一個 cul-de-sac 嗰度。咁咧，跟住我哋睇翻飯廳、客廳。咁客廳都好，哇！呢個幾靚，傳統英式嘅客廳嘅擺設。OK， 跟住睇埋個廚房。廚房咧好得意，佢間隔，佢唔係開放式嘅，佢係要推道門入嚟啦。咁啊，咦？佢竟然用電爐啊，竟然唔係 gas 爐啊，比較特別啊。house 通常中意用明火多啲。OK， 咁呢邊可以出花園啦。呢度應該仲有一個 utility room， 冇錯，仲有個 utility room。我哋上埋1樓啊！好，先睇第一間細房，單人房，跟住另一間、第二間雙人房啊，跟住浴室，哇！呢個浴室就真係舊咗少。如果買翻嚟真係要重新做過呢個浴室就維持緊喺70、80年代。跟住呢間房大好多喎，呢間雙人房大好多，有埋衣櫃，仲有一個套房，有埋沖涼房添，同埋個企缸。睇睇個企缸啊，唔錯。Okay， 有個套房，咁呢個定係主人房啦。我有埋個全身鏡喎。OK， 哇！仲有個工作台添喎。好，仲有個雜物房呢個應該冇錯。OK， 咁佢個間隔幾得意，呢一種間隔我比較少見，可能獨立屋先做到呢個間隔，即係話咧落翻2級。我開晒啲門，大家明。除咗呢個雜物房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。
5個房間，其實除咗呢個雜物房嚟講，即係話咧有廁所，有3間房，